啦，咁咧就成個故事咧就講起嚟咧，就應該係我幾個月之前咧就考到車牌啦，幾經辛苦之後，咁咧考到車牌之後咧，咁啊連埋咧我咧屋企啲人咧都有車牌之後咧，咁咧就可以咧開始咧就啱心水地咁咧就可以去睇下車啦。咁咧而家咧我哋咧就去緊咧元朗國嘅路上啦，咁咧就想揾到一架心儀嘅車啦，就希望咧就執到架 Jazz 又或者 Solio 呢啲咁嘅買餸車咧，就去操下車啊，代下步咁樣樣嘅。我本身就睇中咗架 Solio 嘅，即係 Suzuki 嘅 Solio 嘅。咁希望咧，除咗 Solio 之外咧，仲有其他車可以望多幾眼啦，係咪先？唔係，好似仲有排費嘅呢架，好似。乜撚嘢？你走去後座睇啊？唔係有電門㗎，電門跟住咧，電門添啊！喂，上去坐下先啦，你揸啊！啱嘛？咪咯，叫你老母睇感受下啊嘛睇後座喎，傻閪嚟。咪咯，傻閪嚟，諗住有人幫你揸。而家幾多錢㗎？38000。咁咪入空波揈兩下嚟睇下。N， 撳閘，腳踩住 brake。N 波，揈兩下。可以啊。OK 啊 ，OK。起碼副計正常先。好，嗰架係幾多年車嚟㗎？嗰架係咩？19。係啊。呢個幾多年啊？呢架12好似。12啊？係啊。又真係舊，真係舊少少嘅。不過你歐筆咯。不過你新牌仔，你操車就有撚所謂咩？你揸2年掉撚咗佢啦。我想睇一睇埋有冇 Jazz 啊 Jazz 啊？差唔多價位嘅，係啦。有喎，不過好平喎。哦，好平。23000幾。23000幾，05年。其實我之前都喺200卡度睇咗架 Solio 啦，咁12年車嘅，咁啊仲有嗱而家就9月頭啦，咁去到11月排費嘅，咁即係起碼 at least 架車咧都可以即刻俾你揸走嘅，係啦。咁啊呢一個情況底下咧，架車就38000，咁啊上過去睇一睇個車況咧都可以嘅。雖然咧即係都13年車㗎啦架車都。咁但係咧都還可以嘅，即係冇大嘅崩花啦個車身嗰度，咁樣就啲機件都好似正常咁樣嘅。咁啊翻到去啊問下啲屋企人睇下 O 唔 OK， 如果 OK 的話咧就應該會去買啦。咁如果下一次的話咧就應該係翻嚟驗車揸走噶啦，如無意外的話。1 week later， 嗱 Solio 大家應該都有聽過，日本嗰啲師奶買餸車啊，咁其實得90零匹嘅啫，就唔係特別大力。車咧就有尾 cam 啊，嗰啲 Pioneer 藍牙機啊，本身跟埋㗎啦。車身外觀冇做噴油，冇維修嘅，咁啊結構車架陣嗰啲冇拉啊、駁啊、cut 啊、燒焊嗰啲就冇嘅。咁啊車身都冇換件，但不過留意翻我哋油車係出啲金屬件，頭尾泵把膠件、側邊裙腳啊、接鏡啊、鏡殼啊，逢係膠件出唔到油漆嘅。唔知有冇噴油，唔知有冇換㗎啦。咁另外啲燈啲花痕啊，泵把裙腳好多花痕啊，同埋啲泵把離罅咁樣咯。咁始終原裝有啦，咁啊好多車身嘅外觀使用痕跡嘅。臂力皮前面多過70以上，後面行臂力鼓剎要拆碌拆臂力鼓做檢查嘅。到整體就冇漏油落地就冇嘅，滴緊啊嗰啲就冇嘅。油漬有少許，引擎同波箱中間位置呢啲有啲油漬喺度。咁呢啲油漬咧，總之佢冇滴落地，用住先安全嘅。咁但係呢啲咧報告有寫低俾你。好，唔該晒。你識路㗎啦？識㗎。清楚。打燈入線啦。哇！你外線攞內線，然後再攞油攞外線，打燈出啦。好似如果中硬化就呢一個路口入嘅，冇記錯。你入咩啊？中硬化。通常就等佢入嚟。燈緊嘅，轉右，係啦 ，keep 住轉，去，小心個窿，小心個窿啊！哎呀，睇住左邊，好上橋，好。其實我睇唔撚到條線啦，已經。冷氣開始涼，已經到啦。啱啱我揸落咧，幾好揸嘅，即係內街兜2手3手掉頭。我咪話係完全鄉村車咯，即係其實幾好揸嘅。啲人話係放大把 Hustler 咯。係啊，係幾好揸嘅。我攞上手嗰種操控感係 OK 嘅。你要轉彎啊，攞彎啊，睇位啊，都幾好嘅。喂，俾啲油啊！
直去啊，唔使讓。我唔係唔使讓嘅問題啊，架車唔去啊。學車嗰陣時咧，嗰架 Hi-C 原來係咁撚勁。可能我呢世人將會揸緊最撚大馬力嘅車就係嗰個 Hi-C。入咗個屎忽入去先，架車唔撞噶嘛，唔撞佢架車噶嘛，直去，唔撞就望左邊噶啦。跟住望左邊有冇嘢撞，冇啦嘛，你個屎忽入咗去啦，跟住先慢慢回翻軚，多得滯啦，回啦，拉回啦，會咯，回呢邊，係咩？挨翻我哋要擺翻個頭哦啊嘛，係啊，你望呢邊望左邊，你而家個 pat pat 呢邊會揩嘢啊嘛，有機會，你睇邊邊會揩嘢，望邊邊。好，攞直，收回直，跟住放直入完。好嘢，識嘅。咁我哋節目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咧中意條片的話咧，就記住 like share 呢條片啦。咁記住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。另外我哋咧有不定時更新翻我哋嘅 Facebook 同 IG page 嘅。咁如果想同我哋吹下水的話咧，就可以入我哋嘅 TG channel。咁好啦，唔講啦，拜拜。